有請佢哋。我就係萬獸之王啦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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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！邊個咁大膽嘈醒我？咁啱，我而家覺得好肚餓噃。哈哈哈！我先至大王，要你幫，真係一個大笑話啦！好啦，我今日就放過你，下次你要小心走路啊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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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就係獵人啦，等我捉你呢隻獅子返馬戲團表演至得。我仲捉你唔到，等我而家叫埋啲同伴嚟帶你返馬戲團，你乖乖留喺度嚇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小老鼠，你點救我啊？你都係快啲走吧啦！多謝晒啊，小老鼠。好朋友嚟㗎嘛。冇聲啊！我識講啊，對唔到個麥又慘。